好清咁啊！咁啊，豬肺湯係要清㗎嚇。燒排得好靚睇落。佢又唔算太肥，上邊個皮肯定脆呢兩個都好食，其實呢個仲正啊！唔好五爪金龍咁啊係㗎啦。哦，奶黃餡咯。哦。11月9號開幕啊！今日幾號啊？今日8號。8號即係聽日開幕啦，即係嗰個全運會啊！係，咁我哋而家咧就揸車去食飯、買餸，咁又睇下多唔多車啦，暫時睇下多車啊！今日係雙號行，雙號啊！你睇下對面幾多車？雙號外地牌都唔俾入嚟噶噃，雙號行冇咩區別咁嘅，冇乜區別啊，對面一樣塞車嘅。照罰嗰啲人話，照罰，照交錢嗱，呢個已經都可能佢滴滴啊，唔怕啦，滴滴係得嘅。一堆單號，係咯，全部單號嘅，全部都係滴滴啊！哇，嚇死人啊！嗰個電雞係啦，傻嘅，冇區別，好似仲塞咗單添，雙號你啊，一樣塞到，好似仲塞咗啲添，塞到係天河，冇區別啦，唉，單雙號真係冇得搞嘅，唔好鬼搞噶，全部放翻開啦，真係搞到都煩。因為你運動會都係咩啫嘛，比賽用嘅啫。市中心冇比賽，係啊，咁你話天河有比賽，咁有就限晒啲佢佢。人哋翻工啊，有啲公司啊咁樣，你搞到人哋冇得咩噶嘛。咁咪係啦，好唔方便㗎嘛。好唔方便，而且你係一個娛樂項目嚟嘅啫嘛。咁你游水啊，各種嗰啲即係娛樂性質為主嘅啫嘛。始終都係你市中心冇比賽。係啊，我覺得真係冇咩必要，勞民傷財咁樣。係啊，嗱，你越秀區有冇一個比賽啊？係啊，我就係問呢句啦。整個越秀區有冇可能有㗎嚇？冇比賽啦，咁如果係冇咁，你冇必要啦。即係你話啊，運動員遲到咁咪延遲再比咯。其實你睇南沙咁大嘅體育館，係啊，即係冇咩必要全部一齊行咁樣，我覺得。咁啊，而家咧我哋就過芳村。係啦。喂，查過導航軟件呢段就真唔塞啦。平時係好塞嘅嚇。係少咗好多車，係少咗好多車。平時呢度都已經好密集㗎啦。哇！真係少，係呢段就少咗好多啦。平時實塞車㗎，金沙洲嗰啲，嗱依家就唔塞啦。哇！幾暢順啊，暢順到唔好認得路添。即係你話開幕式咁樣，唉咁啊限行就即係都仲可以講得過去，行2個月咯好似嘛。好多日啦，總之就。哇！真係少咗㗎啦。好塞車喺度攝啊，鬥攝㗎。哇！好多都冇開出嚟咁就。係啊。啊！金沙洲呢度入嚟嗰啲，哇！居然呢度都唔塞啦。哇！呢個塞車位嚟喎。唉，以為唔喺廣州嘅，呢個暢順。呢個暢順程度咧，就好似過年嗰陣咁啦。過年就差唔多啦。不過呢幾年過年都唔係啊，因為多咗遊客啦。過年都好多人。好多車㗎啦。呢個位啊，平時啊落到去呢個位已經排隊落去嘅啲車攝落去嘅要。係啊，違規咁樣攝落去㗎。唔係違規嘅，真係冇咩道德咁咯，排隊咯。哇！你啊，嗰個路都唔識啊！車係少咗一倍車。係啊，明顯啊，對面都唔塞啊。啲嗰啲你唔睇㗎，嗱呢啲唔睇㗎。即係基本都係雙號啊。係啊，嗱白係咪？嗰個肯定唔係滴滴啦。滴滴嗰啲就即係出租車啊嗰啲就咩嘢咯，嗰啲就唔限。嗰啲唔限㗎。咁啊，其他車就減一半。咁啊，外地車直情唔俾入。係啊。唉，仲話白人奧運啊！唉，
啲人話好多市民都唔係好贊成。唔係好贊成，因為辦一次要好多錢。呢啲罰咗啦，呢個肯定罰咗啦。右邊粵 B 啊嘛，係咪？200蚊照俾啦，仲要扣1分，聽講話。有啲佢必須要係啊，開嘅，佢唔送冇辦法。貨㗎，公司都開唔到，咁咪罰咯，係嘛？呢個係外地牌，咁我哋係開始準備過芳村隧道，一樣係塞車嘅喎，都係塞。咦，落個雨嚟咩？唔知啊，可能噴水咁，同埋咧，芳村係全部都唔限行㗎嚇，乜都得嘅。佢就俾你去到嗰個位置啫嘛，係啊，都係芳村。去到嗰度你就要停低部車，你就坐地鐵啊嘛，要你。係。佢啱啱落嗰個高架啊嘛嗰度。如果唔係你叫佢停喺佛山啊？咁啊佛山咪慘。而家黃沙搬走晒啦而家。呢個係撲撲超市啊，即係網上嘅買菜，網上嘅市場咧，你當咁啊平時我哋都有時喺呢度買嘅，有時喺美團啊咁樣，即係撳個掣咁啊嚟嘅。咁啊選擇啊，梗係冇市場咁多啦。咁啊而家啲菜價超貴，我哋一陣間去市場對比一下。你限行咁，我去咗邊呢？你而家過到嚟芳村啦，呢邊唔限行，咁啊車啊真係多咗啲。係啊，佢哋唔限行啊，真係爽啊！所以但係車多咯，塞車咯。但係好似都係多數都係雙號牌多都係。即係佢嘅意思係呢個區域唔限行。咁啊，譬如你住喺芳村，咁你就可以開部車出嚟。咁你唔好去越秀區嗰啲就得啦。咩荔灣啊嗰啲，好人好姐唔好。係啊，都唔會開部車過去㗎啦。咩事都唔可以。但係你可以開部車去佛山啊嘛，唉爽啊！但係如果你住越秀啊荔灣咁，你連即係舊荔灣啊，連車都出唔到，即係連部車都出唔到去，唉！我哋就嚟呢度食飯啦，都嚟過幾次啊！呢度幾舒服下嘅食飯，好大啊嗰個竹溪。旗艦店咁嘅，仲有嗰個黃沙啊搬咗過嚟啊，變成黃沙水產中心，舊黃沙冇咗咯。呢度有嗰個商場係咩 Coco Park， 華潤萬佳。好大，地鐵就喺呢門口。各位觀眾，我哋又揾到座位啦嚇，咁啊呢度我哋應該係第3次嚟嘅，咁啊各種好處就係夠大啦，揸車過嚟停車又方便啦。飲豬肺湯，好飲豬肺湯。呢度係有得食點心，亦都有得食飯。咁啊，我哋應該唔會食點心噶啦嚇，即係或者主力係食點餸咯，都幾多唔同嘅點心喎嚇。咁啊呢啲咧就係菜單，對比燒雞大廳價88，話貴咗咁多嘅，仲有大豬手、鵝頭、滷水拼盤、燒味拼盤、乳鴿啊，大廳價29樣啊，不過早幾日先食過乳鴿，又乳鴿。仲有燒鵝啦，40蚊一例，唔燒雞咪燒鵝咯。燒鵝都好。燒鵝都可以。有清遠雞啦，燒鵝好，燒鵝好。檔次幾高嘅，又有啲糖煎嘅黑椒牛仔骨啊，鮑魚又有。咁啊平有平食，貴有貴食，同埋要個豬肺湯我哋。哇，4到6人，不過唔怕，有揸車嚟飲唔晒，今晚繼續飲。但係你屋企已經煲緊湯嘅喎。呢個好啊，因為個天比較乾。係啊，乾燥啊嘛，仲有呢個我其實都想食嘅，上次我唔記得有冇食過啦嚇。一個蒸肉餅，再唔係牛腩手工粉，就唔使叫飯。喂，你可以有一個豬肺湯，一個燒鵝。燒鵝燥熱啊嘛。係，咁啊再要啲燒烤咁咯喎。燒烤梗唔係啦，要點心嘅。有點心啊！如果唔要點心嘅話，仲有好多選擇。咕嚕肉、皇帝蟹、避風塘海蝦。
豬紅浸鴨仔菜，好唔尋常喎啲餸色菜式㗎，幾好，又唔一一讀啦嚇，大家自己翻嚟試啦。好單啊嚇，燒味拼盤，因為燒油燒鵝原來特價冇叫到啦。即係豬肺湯一個拼一個，呢個就係唔係特價，呢個就係特價咁啊，仲有菠蘿包。咁至於飯唔飯單先算啦嚇，都可以食到飯嘅，因為早餐啊嘛。燒味拼盤就係咁樣啦，有叉燒有燒肉，同埋仲有一個我睇唔到係咩，同埋花生。咁啊乳鴿都係特價嚟嘅，大廳哦，我睇得明啦，40蚊係一例。就特價嗰度寫住。即係你就算你唔咩咁，你要個原價咯，68咯。你都有特價喎。燒翅啊特價喎嚇，乳鴿都係特價喎。要燒鵝要兩盅湯嘅。哦，呢啲就唔係特價，不過就好似普通啲啊。手撕包菜，你啲糯米飯啊、煲仔飯都唔錯㗎。上次我哋都冇食到，不過今日唔食呢啲。下次可以試下。個位射住啲光啊！等坐嚟呢邊咪得啦，食就到咗啦嚇。湯呢個係豬肺菜乾湯，好清咁啊！咁啊豬肺湯係要清㗎嚇。燒排得好靚睇落。我哋廣州人咧就講求呢個不時不食啊嚇。係啊。而家呢個天氣最好啊，啲滋潤啊。好滋潤啊。係啊。仲有豬肺，哇！豬肺、白菜、湯，咁佢仲有豬骨同牛蘿蔔嘅，又喺個骨嗰度嚟啊！哇！呢個燉咗好耐。週末咧就瞓晏啲先起身，咁然之後咧就揸車出嚟。飲下食下咁咪當早餐又得，當午餐又得嚇。咁啊中意瞓到幾點就幾點。佢呢度好啊，好啦，比較舒服，夠大。闊落啊，好闊落啊呢度。我哋坐喺個走道過道呢度嘅，但係因為佢成層都係佢，冇乜所謂。點解會甜嘅呢啲湯？因為啲菜。菜啊嗰啲咯。估一下有咩配料啊？有肉，即係嗰啲骨啊，有骨就甜啊。有紅蘿蔔都會甜，同埋仲有南北杏啊。戶外又係嗰啲陽光會跟住走，係啊。你坐過喺邊啊？好鬼煩啊！太陽。話個豬肺好腍，煲到好好味，又冇嗰啲怪味喎，洗得夠乾淨，冚落個口咧就會散開嗰種感覺。你過嚟一個。過12點啊，咁啊餐廳因為實在大啊，有房有廳，又好似我哋咁樣坐喺過道睇到啲陽光嘅，所以咧其實都唔會話冇位㗎啊，房間裏邊仲有好多或者呢啲大廳啊咁咯。揀嗰邊啊，西斜。湯好好飲。呢天氣開始乾燥嗰啲季候風吹到嚟咧，冇咁濕潤噶嘛，咁啊廣州人嘅飲食節號裏邊咧就要飲啲湯啊，跟住食呢個我想食啫，想試下呢個會唔會叫燒腩仔咧？佢係有呢個配嘅，點少少砂糖。呢個好好食，佢又唔算太肥，上邊個皮肯定脆啦。呢兩個都好食，其實呢個仲正。淨係食燒鵝食下呢啲好啊。係啊。豬絲同士咧，連呢個都嚟埋啦，好大個菠蘿包㗎，好大。呢個好，唔會太肥，真係。少少啊，唔多。嗱有幾多層啊？4層。咁如果唔點啲砂糖咧，有少少鹹味，點埋咧非常好。然之後咧嗰個皮啊，係有少少似上次我去順德食到個燒鵝皮好似魚皮咁。係啊，上次
不過嗰個一打包完就唔好食啦。豬呢個一樣啊，嗰、個燒乳豬一定要食晒嘅，燒腩仔，好真係好。接落嚟試下燒排骨，好多蜜糖啊，定麥芽糖咧，哇滴緊啊，我試過呢個，雖然肉唔多，但係好香口啊呢個。咁接落嚟試下呢個叉燒，佢呢個部位都揀得幾好嘅，有少少似近啲豬頸肉咁嘅部位，同埋呢個有少少窿邊，冇揀錯，呢樣冇錯，冇揀錯。咁啊嚟食飯咧，大多數咧都係廣州本地人嚟啊。今日週末啊嘛，咁啊即使今日咧交通限行都好咧，都會嚟，因為地鐵好方便啊。門口呢個地鐵站。係啊，呢度落去下邊就係地鐵站嚟嘅，沙涌站。咁喺珠區過嚟咧，其實好快嘅。點要更正？我哋一直係講沙溪站，唔係啊，係東沙站。東沙。沙涌好似係再填一個站。係啊，屬於10號線啊，10號線可以去到邊咧？我住佢個工業大道南。海珠區嘅。五鳳中大個核心地段咧就係濱江東，甚至乎咧去翻大沙頭都仲得嘅，即係我哋上一集去五羊村嗰度咧。好近啊！嗰度嚟呢度。係啊。幾個站啊？幾個站就到啦。以前就遠喎。以前就我都唔知點行啊。開車慢㗎其實。係啊，都唔知點行啊。嗱，依家就唔同啦。咁幾個站就到啦，嚇，方便啊。我滿意，我要食多嚿先，食埋呢嚿。脆啊！好脆真係，幾耐未食過咁脆。開到埋收。但又唔會係全收唔收貨啊，少少。跟住咧再飲啖湯，咁咪唔怕熱氣咯。廣州人係好飲湯水嘅要。你睇咩天氣？係，尤其而家呢啲嘢更加好有心得嘅廣州人飲湯係。哇！煮到爛晒白菜。都好耐啊。有一頓。飽晒，最後就係呢個。點辦咧都要食嘅，係咪啊？咁我哋一定係食唔晒嘅啦嚇。嗱，攞個筷子呢邊咁咪得咯，係咪？哇！酥皮喎唔好五爪金龍咁啊係㗎啦。奶黃餡咯。佢又唔係好大嘅喎，不過都食唔晒嘅。食唔晒都要食晒。佢唔係好大個。但係佢唔係好大個，佢脹起身嘅啫。咁佢呢個係現焗㗎，因為點好餐送上嚟都有一段時間嘅，先至送到嘅。呢個係屬於點心啊，菠蘿包。當甜品嘅嘢。做個餡有啲菠蘿，係真係有菠蘿嗰種。真菠蘿嚇。個醬汁亦都唔會太甜嘅。單137蚊，但係原來個菠蘿包係17蚊嘅，就係個拼盤貴啲啫嘛，也就係68嚇，食啦呢個價錢，菠蘿包食唔晒，留翻下午茶。係啊，下午茶幾舒服啊，坐出邊，係我哋嗰個位最曬啫嘛，其他都 OK 嘅。咁啊，如果炎炎夏日嘅時候，最好就係冷氣啦嚇，而家唔使，而家涼爽翻好多。好火爆啊！而家1點都未夠，已經80%上座率，唔知有冇啊？咁呢度大到咁凄涼，有80%就好交關嘅，係咪？好交關㗎，所以部長要啲咁樣上錯嘅嘢嚇。3蚊茶位。係啊，唔係裏邊貴啲，裏邊好似唔知4蚊定咩嘅。
房8蚊，哦。你要嗰種茶壺，你唔要功夫茶就3。係，你食飽又可以行下商場。我哋而家行下商場，然之後就再開車出去外邊咯。最過癮咧，佢哋就係去個海鮮池點海鮮啊！我哋上次都已經係咁噶啦，你睇啱嗰隻先要嗰隻，係嘛？嗰隻蝦唔啱就唔要，拎翻起佢。係啊，廣州人最識嘆，嘿，好舒服，好過去嗰啲咩萬象啊咩啊嗰啲啦，係嘛？嗰啲有嗰啲好，啊個糖沙翁都好靚。有位未啊？呢個就係海鮮池啊，就係好似師頭講咁，你睇啱邊條就邊條咯。蝦醬骨68，下次可以試下。行過睇見邊啲菜都已經好吸引啦，鮮焗大魚塊啊！落去啦喂！歡食刺身，師傅現場切㗎啦，正唔正先？或者至尊燒鵝即點即燒，點解我哋想食燒鵝？就上次行過已經見到嗰個心癢癢㗎啦，就係睇住佢後邊有爐燒嘅，其他都好食。哇！嗰個就喺上邊斬落嚟啦，嗰個燒肉啊，咪嗰個位啦，係咪？正好食。燒雞乳鴿喺度吊乾緊水。即係諗住又係食嗰個燒雞啊，燒乳鴿。現場燒啊！師都係啲燒鵝。哇！嗱，即刻攞出嚟啦，個乳鴿燒鵝靚啲啊燒鵝真。粵菜喎嚇。不過樓上隻竹溪都要別出心裁先至可以殺出重圍嘅。都唔少人嘅喎，唔少喎。其他嘅太二酸菜魚啦，前邊係烤魚啦，牛肉火鍋啦，咁都係粵菜火爆啲嘅。火爆啲。哇！碌鵝呢個係蝦炆羅非魚，好似幾吸引喎。重慶菜都算可以㗎啦。火鍋嗰啲算可以，應該平價殺出重圍啦，係嘛？99蚊雙人餐，幾粒魚咁樣。係啦。上旺咗好多。係旺嗰啲。餐廳呢部分啊，食乳鴿嘅。生啊，中意食呢啲咯，都未至於冇人嘅，係旺咗啊！係啊，之前唔得嘅，做下推廣先得㗎。而家，所以廣州人咧最緊要係食，有餐廳好嘅就自然旺嘅，相信。就算呢啲咁都唔係話人都冇過嗰種喎，係咪？未至於到人都冇過啊！咁你話火爆，梗係獅頭嗰度最火爆嘅。係，我原先都以為唔掂嘅，冇人嘅，梗係有不少嘅。仲有牛肉火鍋，食鴿嘅都幾多人喎，都上座率幾高嘅喎。係，下次試下食鴿啊嚇。佢係打邊爐㗎。唔知啊，台面有個鍋咁樣啊，嗰個生啊喺度食緊飯咯，乳鴿飯。呢個都係粵菜。老人啦、人仔啦、貓仔、狗仔啦，呢度係租 BB 車嘅。大狗啊？2隻得唔得？大狗啦，係啊。仲有特價 Nike 添，2折起啊！睇下，今次嚟呢個商場。感覺上人氣多咗好多，可能同外邊條路修好咗，定係咩原因咧？多咗啲活動，坐喺呢啲咧，都多人㗎。可能天氣冇咁熱啦，我估。地鐵到嗰度啦。係啊，前邊就已經地鐵係指住，好近。指住啊，就喺前邊咯。可能開咗麥當勞嘅賣衫啊，始終都係呢啲賣衫啊，佢冇呢啲又冇乜人氣嘅，仲有洋人添。或者飲奶茶咁樣可以坐喺度，係因為呢個商場係好大嘅，所以啱先嗰個竹溪我係屬於南館㗎。哇！仲有動漫活動添喎，整到幾靚。仲有嗰啲咩電音？呢個係電音，即係先頭餐廳隔離嗰度係呢個係咩啊？酒吧，係酒吧。門口都係。
有好多樓盤啊，都不一一細數啊。之前上次講過啦，都唔平㗎，呢度啲屋，啲新嘅落成啊，全部望江嘅一邊。係啊，遲啲芳村好旺好靚啊。其實而家都已經開始見到個初形，係係啊，見到啊，個初形。包括先頭我哋過隧道都冇咁塞啦，可能今日限哇！行啫。好多嗰啲動漫嗰啲人，係啊，真係嗰啲啊人嚟喎。係啊，始嗰終啲都係大集團嘅，有啲辦法嘅，起碼有本錢先啦。對好多呢啲鋪頭咧，都係好平租金租俾佢，同埋佢呢度開咗好耐㗎啦。係啊，呢個扶手梯好高，係一上到3樓。係啊。咁你又要去下香港海洋公園嗰個，不過就應該唔夠地鐵嗰幾個長嘅，咁但係你諗下，嗰個係人哋修建咗好多年㗎啦嚇。地鐵個廣州地鐵嗰啲係呢幾年先搞嘅。行嗰度。好，行下嗰邊，跟住啲靚女行。我哋個女都係咁嘅啫，不過而家少咗玩呢啲啊。之前啊，個星期都玩。係啊，個星期都要去玩下，同人影下相，係好過死讀書讀死書啊！冇咁大壓力啊嘛。啊，讀書都叻都好，如果係2選1嘅，我寧願呢啲咯。唔使咁大壓力啊，咁樣讀到抑鬱。係啊，好多啊！我哋去到7中嗰度睇見咧，嗰啲初中生就已經好啲啊，一上到高中啊，讀到你懷疑人生啊！琴晚我哋收即係影片最後段咧，唔知大家有冇睇到啊？去到廿一中都算係一個比較好嘅學校嚟啊！廣州已經算冇咁黑嘅嗰塊面嗰啲學生，9點鐘先放學喎，唉！佢哋好渴望咧，到週末啊有啲咁嘅活動啊！佢哋係1年之中咧得農曆新年嗰幾日放假嘅，係啊！而家旺咗好多。哦，仲有呢個麵包鋪嘅。係。廣州市中心有幾間都已經執咗笠啦。不過呢啲梗係做住嘅，幾好呢個商場，唔錯。係。咖啡店嚟啦，飲飲咖啡嚇，平嚇。或者而家喺風口浪尖上邊嘅呢個牌子咧，仲有咧，我哋啊，即係呢排咧中意玩啲買啲家電器啊，睇緊個掃地機器人，但係呢個係手動㗎，佢唔係自己喐嘅。拖地機。自己拖嘅。掃地機械人啊，佢自己掃嘅。係，就係呢個。咁佢就係得閒無事就喺間屋度幫你掃咯。佢呢個要上下水啊！哦，仲要入水㗎？係啊，你仲要呢度排水，嗰度仲要有水喉俾佢入水咁㗎，你唔係個裝得到㗎。即係你如果咁啱陽台有水喉又有下水，咁你就裝呢一種。3000幾蚊啊！有手動嘅呢個就冇乜必要嘅。佢係行過之後咧，就會幫你洗地咁啊。都幾旺啊！就算呢啲區域都係。即係佢起碼啲鋪開大部分咯。係，樓上有美的樓下賣衫，人都冇個啊！直情唔知呢度有間。係啊，啲冇地鐵就已經係冇用㗎啦。我哋都喺門口經過啦，入都唔敢入嚟嘅。唔係啊，我以為賣藥嘅嗰時。係啊。佢係醫藥港嚟。係咯，咁究竟係點樣醫藥港咧？真係唔知。而家變到全部都係呢啲商場啦嚇。喺呢度仲有個戶外平台添，行極都仲有嘅嚇。仲有啊，而家唔知揾翻條路翻去。係啊，呢度係前邊係飲啤酒添啊，賣啤酒車啊。哦。創意集試飲奶茶，見到一個又同你醫藥個保健有關嗰啲啦嚇，不過關咗門嘅好似。呢個係中醫館啊！喺呢度可以睇到廣州園嗰個廣州園大廈，就喺呢度幾近咁啊！睇上去好似。不過嗰度仲未搞好。圍住晒。係，不過今日天氣冇咁靚。嗰度拆啊，又係。嗰個起好嗰個海鮮碼頭啊，人哋話嗰啲租金啊、出租屋啊都貴晒啊。係啊，原先啊300、500都有㗎，而家要600、700啊，成1000蚊咁滯啊！呢啲咪產業咯。行翻去揾翻啱先。我哋而家開始去揾翻個停車場啊！
我就記得南區咯，係。我哋又嚟睇菜價，實在貴。哇！呢度超市，哇！呢度要3蚊啊，已經係最平嘅，2蚊1斤。哇！揀30粒係17蚊9毫9咯，都算平。白啊1蚊7。我呢啲曾經見過最平1.2啊，8毫啊差啲，即係個樣好差嘅，呢個1.7。上排啲人話啲菜好貴啊。呢排都好貴啊，牛肉稱重30蚊，唔知算唔算貴？仲有熟食區域，華潤萬家咩啊？榴蓮蛋糕，蘇丹黃榴蓮，呢個要37蚊9啫喎，俾個榴蓮吸引咗啊！又嚟睇下呢啲有包裝嘅靚啲嘅，但係呢啲啊冇咁容易清晰睇到價錢，好蠱惑嘅，你要慢慢揾咯。呢個秋葵咁，咪揾得翻咯。佢係一盒嘅咋，我唔係一斤。咁咪揸住去稱咁咯喎。荷蘭豆，咁啊秋葵又係10蚊咯。10蚊咯，係啊。荷蘭豆嗱，哇絲瓜13蚊啊！咩絲瓜嚟㗎？咁誇張？浸都執咗。係嘛？係啊。哦，好似冇乜人咁啊，有啲清倉特價咯嗰邊。執支寶會好啲。係。最主要佢個硬係覺得冇咩。係，冇乜特色。咁貴嘅咩？嗰個3毛嗰個啊？3毛嗰個6個。咁貴嘅咩？5蚊1樽咯。6、5、35蚊，5蚊就貴，3毛平啲。係啊，清倉價朱古力，明治清倉都要17蚊9，原價18蚊9，咁即係點清倉啊？我有啲都平咗幾蚊。嗰啲平得多咯，咩 KitKat嗰啲啊。係喎。不過你要睇日期嘅呢啲嘢。屋企仲有好多未食晒，幾多嘢賣啊？華潤不過冇乜人啫嘛。講明咩咧？講明佢嘅價錢唔係好平，係嘛？唔係第一呢邊咧就未曾旺得起嘅，仲需要啲時間啊！你要嗰啲樓賣晒得啦。係啊，哇賣晒咁啊呢度火爆啊，係嘛？江邊啊嗰啲周邊嗰啲樓。知我哋而家其實係諗嚟呢度睇下買罐啤酒，今晚翻去烤肉食嘅。珠江純生上邊呢個好啊！呢個係珠江老珠江啊，夠味。同大家講下國內啲啤酒，呢個都係唔錯嘅，呢個就好夠味嘅。啤酒全部都係呢啲大罐啊，嗱呢啲啦，德國嘅。即係嗰啲砂糖桔咧，咪賣唔晒。嗰啲桔皮咪賣咗嘅，剩翻嗰啲就整成呢啲咯。咁要蘇打水溝咯喎。唔知喎真係。係啊。應該佢呢啲已經汽水嚟嘅啦嘛。試下啦。好。你原先最初係諗住買呢個，咁但係咧就買咗呢個咯。呢個同 Blackpink Crossover 喎。9蚊9咯，所以點解個商場冇人就咁解啫嘛？9蚊9買咗啦，我哋已經係咪？買過呢個。係啊。前邊就係動漫人物大聚會啦。應該冇咩嗰邊。唔算大，咁梗係啦，唔算太大，但有咯。係啊，好多其實每個區啲。係，佢哋好需要交流心得。係啊。好開心嘅係，咁啊係有啲志同道合嘅人一齊交流心得係好開心㗎。原來呢度裏邊有活動。動漫展咁，我哋唔都係因為冇證。個女而家都不喜歡玩呢啲啊。不過都有阿爸阿媽過嚟呢度睇下個女搞咩。好嘅。好慢啊台機。幾多？好多人啊！我嗰個柯南嗰個角色啊，我淨係認得佢。有阿爸阿媽嚟睇下個細路仔搞咩㗎嚇。哇！呢個仲要撞咗一入地鐵㗎，陰公。你睇下，哇！
好俾唔俾入地鐵㗎？啊，要買咗飛先得㗎嘛，驗緊票，驗咗票咁咪入得去咯。好啦，門票係101蚊。可能幾個㗎係嘛？幾個啊？唔知啊。嗱咁啊，出翻嚟啊！地鐵口就係依度，依度。地鐵站就係東沙站啊，原來。咁啊，海鮮市場喺前邊嘅，好似係呢邊啊，全部都係樓盤啊。不過佢都未起好啊。呢度出去就係江邊嚟㗎啦。我哋啱先喺呢度入邊食飯。幾大一個商場啊？好大嘅其實。跟住呢邊以後嘅應該全部都係樓盤咯。好多未開始開發，大部分都係保利嘅啦。呢邊全部起樓啊，江邊。啊！10年之後啊，呢邊啊高樓林立不似。咁我哋又翻嚟港鋼啊。又去買餸啦！但係買餸之前，我哋先洗一洗架車先。哦，洗下車先啊！沖一沖。咁啱嚟到啦。哦，呢度洗車，呢邊嘅係。咁啊，呢啲要自己洗嘅。係左邊嗰啲自己洗，我哋去嗰啲。佢嗰啲唔使自己洗咧，求其過一過個機嗰啲。沖一沖。自己洗係乾淨啲咯。食燒烤嗰度啦，呢邊啊。前啲係油豬。係啦，呢邊啊，落咗地鐵口一出嚟就係食燒烤嗰間啊。呢個就咁沖下嘅。係，即係叫簡單沖下嘅啫。因為呢啲咁嘅玻璃呢啲咪乾淨啲咯。佢就唔會刮到架車嘅，佢就係純粹係沖下咁嘅啫。就唔會話洗到人手洗咁乾淨，不可能嘅。咁但係圍到一次咧就14蚊啊！咁啊沖送300蚊啊，送多5次咁啊！我同阿舅父兩部車就舅父有得閒，我又去洗下咁啊，寫個車牌落去咁就得㗎啦。咁佢第一個步驟先噴啲泡沫先咯，泡沫又簡單咁啊，打濕下佢。咁佢成車洗嘅，大概整個過程就5分鐘左右啦，咁就得㗎啦。個人咧就喺架車度坐住等，咩都唔使做嘅，因為佢一入到嗰個閘咧，佢就會感應到你個車牌喺個 app 度寫咗落去，咁就得㗎啦。人工嗰啲係幾錢錢啊？人工有平有貴啦，30蚊到咯，平嘅就係咪啊？即係自己拆嗰啲啊？我自己拆嗰啲就10蚊啦。10蚊即係平5蚊。啊，睇你有幾快速度咯。如果你好快手嘅咁咪3蚊都得添。咁啊，間我洗下冇咗水咁點？唔會冇水嘅，冇水打電話叫老細退錢俾你。咁啊呢個就半自助嘅，其實洗乾淨程度咧就我覺得啊嚇，咁啊梗係唔夠啊車房嗰啲洗乾淨㗎，但係折衷咧就呢啲啊平快靚。係啦，因為我咧自己洗咧我係唔識洗，我試過洗完因為好肉酸嘅洗完啊，呢個我噴水啦，其實簡單就淋啲泡沫落去，即係好似洗手咁啫嘛，沖涼就係車房洗咯。噴成身噴勻咁啊，噴下啲水咁嘅啫嘛，其實就係
洗下啲灰塵咁乾淨啲咯。因為鋪鋪走去嗰啲車房洗時間啦，一個第二錢啦，百幾蚊。佢買幾多又送幾多次。係啊，佢成架車就感染到噴水，哇，乾淨晒。上邊係咁嘅。咁另外咧，佢呢個停車啊，都係免費㗎。你入嚟之後，你可以問佢攞翻停車券。不過我哋呢咁快就唔使咯。哇！最緊要關窗。係啦，咩都假，洗得乾唔乾淨，好似嗰10蚊8蚊冇乜所謂，最緊要關到個窗，有關唔好個窗好睇，咁係都 OK 乾淨嘅，一般般啦。係啊，對得起呢個價錢啦。嗱，你睇下呢度都冇洗。咁啊總會有啲㗎落去。你睇呢條刮痕嚟嘅，但都唔係好乾淨。係啊。前邊嗰啲你自己刮嘅啫嘛，嗱佢呢度佢都洗唔到嘅。最後一個步驟就係吹翻乾佢。同洗碗機有啲相似個原理。係。但洗碗機洗好耐，呢啲你唔使得耐㗎嘛。洗碗機就加熱嚟洗咯。呢啲唔使得耐嘅，咁你洗半個鐘咁，唔掂㗎。洗完就吹翻乾。係而家吹乾啦，嗱咁就得㗎啦。哇！有冇70層啊？我睇唔止添，好高。好，咁我哋咧就嚟到市場啦。咁啊，車喺後邊充緊電，咁啊由佢插住就係㗎啦。我哋去前邊買啲嘢，今次咧會買啲肉啊，主要係買多啲肉嘅。好曬啊今日，早幾日仲好涼爽㗎。12月都咩人？哦，曬到咁凄涼嘅咧。2個月係冬天嘅啫。係啊。係得幾日係？幾日嘅？唔係2個月。唉。我記得上年能夠10度以下打得邊爐嘅5隻手指數。係咯，好似36度嗰陣咁嘅，點解會係夜晚凍啲嘅啫嘛？係啊，琴晚仲有蚊添。睇下喺市場買啲餸嘅，中午都仲食緊，2點幾仲食緊嘅，有咁火爆嘅咩嚇？哎呀！有兩個目的啊，第一個係睇下啲菜價係如何。咁自從上一次颱風之後咧，中間平過一下，咁啊又冇平過㗎啦嚇。反而啲水果啊正常價格咯。咁仲有肉就肯定係要買肉，價格唔會變得太多。而家都得嘅，冇所謂嘅。其實又唔係拎唔到。夠熟喎。係啊，都可以啊，都唔算好離譜啦嚇。咁你話勁平又未至於嘅。對面1蚊半咯，呢啲係芥菜，都正常咯。唉，外邊貴嘅，佢話運唔到貨，所以貴。呢個市場。係啊。呢個市場貴啊，成個廣州。就冇嘅啦嚇。啲節瓜1蚊半啊！琴日睇見，啱先睇見幾錢啊？8蚊啊！菜又有啦。係啊。3蚊半。你唔睇咩買㗎？哦，呢個貴係嘛？4蚊，又係貴喎，真係。係啊，衣都嗰度講緊貴㗎啦嚇。慈菜心3蚊半，呢本地嘅3蚊半啊！呢啲合理啦，其實都唔係好合理嘅。4蚊8喎。貴咗咁多咧，唔知啊。明嘅貴咗咁多。龍津路市場都係差唔多價錢。呢啲6蚊雞。係。呢啲5蚊，以前2個幾3蚊。哇！呢個先誇張。8蚊。蘭花8蚊啊！之前。8蚊。上年係2個半。呢啲廣東種唔到啊，係嘛？2個半啊。頭嗰2個阿姨啊，靚女啊嚇，佢話：真係貴咗啊，咁貴。蘿蔔啊，嗰啲都貴。1蚊半咯。1蚊半1蚊3，咪合理啦。你冇得同個8毫嗰人比嘅，應該4蚊。市係8蚊。8蚊。係3蚊半，3蚊半都合理。西蘭花最貴咯，8蚊。好彩我哋唔係好中意食西蘭花嘅，呢幾耐未買過。
隻粉葛5蚊半，5蚊6。哦，嗱呢啲咧就係送貨，大家睇下，佢哋就係咁樣送貨㗎。嗱呢個我估佢喺市內運過嚟嘅，就係咁一箱一箱，啲錢唔賺嘅。先買啲烤肉嘅材料，呢啲得唔得？菜花西蘭花係嘛？即係嗱呢兩個啦，呢個賣緊6蚊，隔離西蘭花已經平啲，呢啲細粒啲嘅7蚊，係啊。從化絲瓜6蚊喎，喂，點解咁貴嘅？美做哦，美做係青黃不接嘅時候呢叫做啊嘛。冬瓜仲有啊，1蚊8，1蚊8。買啲蘑菇先。要買啲蘑菇，呢個咧就係用嚟烤肉用嘅。呢個袋喎。呢啲係要揀大粒定細粒㗎？中粒乾身係嘛？冰凍嘅。咁梗係冰凍㗎啦，你廣州邊有得種㗎啫？因為運過嚟㗎啦，啱啱拆箱，可能係嚇。應該係。唔知啊，老闆娘仲拆緊箱。我哋翻去烤肉呢啲好好食嘅，佢多數都會喺啲檔賣嘅，因為佢啲菇靚又唔會有嗰種臭青味嘅，冇嘅嚇。呢個抵買嘅，14蚊一斤，咁佢輕稱嘅，佢就唔會太離譜嘅。係啊，11蚊半。當我老闆娘嗰啲金針菇啊，咁你食唔到咁多啊嘛，你叫佢淨係切幾多都得嘅。2蚊半呢個平啊。菜價貴咪食生果咯，係咪？生果貴啊！生果唯一同菜唔同嘅就係生果嘅甜，但係咧就相對就會更多維他命 C。菜咧咁你煮過㗎嘛，係嘛？肯定少啲。哦，呢個整烤肉㗎？呢個係雲南小瓜，4蚊一斤。係啊。呢個平時少買就唔知貴定平啦。因為我見網上啲人攞呢啲嚟烤肉。哦，可以試下。大體上睇過啦，啲菜價都係真係貴咗嘅。呢個係事實。咁可能真係換貴啦，尤其係嗰啲咧喺外省嚟嗰啲先至貴。咁啊，本地嗰啲咧都還好貴啦。水東街都還可以啦，2蚊半係。花甜嘅菜心有蜜蜂啊，4蚊半。呢啲從化嗰啲白菜仔3蚊半，平啊，3蚊半已經好平啦，好平。乾水啊乾水。多方考慮啊，都係決定買少少啊，都要食嘅，貴食少啲啦。胭脂紅好香嘅，13蚊一斤。價平嗰啲檔口多人買喎，生意好啊。絲瓜4蚊，後邊節瓜3蚊，我哋1.8蚊買過包住嗰啲肉食咯喎。唔係啊，你可以入韭菜又得。又得，咁你使唔使買啲生菜咧？再有鬼生菜。係啊，咁貴。唔係貴啊，冇啊。冇添啊，係嘛？都揾唔到。咁咪呢個啦韭菜最貴係芫茜。我覺得芫茜幾錢啊？20蚊一斤咯。20蚊。20半斤係嘛？黐線嘅芫茜20蚊一斤。哇！嗰時5蚊一斤啊。仲貴過啲菇啊！自己摘都未得㗎，5蚊啊嚇！唔係啊，係買過5蚊。買過5蚊啊？哦，唔記得啦。風度芫茜，大家收嘅。年頭咪最少你咪排颱風咯，咪幾長哦，嗱，老闆娘講咗啦，佢嘅解釋咧就係因為打颱風嘅原因咁嘅。幾個月都未得蚊㗎，你颱風之後好似谢谢收看股权。老闆娘就咁講嘅，即係唔知算唔算係一個答案啦。佢打颱風，因為颱風太勁啦，就打走晒。咁咧種咧又需時。咁我個客人就話唔係10日就得㗎啦咩？老闆娘就話邊可能啊？就係咁啦咁我都相信唔會夾手抬價，就算係都唔會係零售商係唔會咁樣做嘅。你唔使驚賣唔去啊！你抬價係咪先？
咁咯，咁啊，就算再買少生菜，咪4蚊半啊！你都係要買一棵啦嚇，4蚊半一斤，2棵啊嚇，生菜4蚊。啊，呢個又係可以烤肉噶啦嚇，1蚊8，買大隻就唔使批咁耐咯。我哋飲完豬肺湯嗰啲白菜仔意猶未盡，再買啲，因為呢啲咧就大棵啲嘅，再買啲，同埋咧最主要嘅價錢你睇下，掃唔到添。好啦，咁啊，我哋買完第一輪菜，哇，真係買咗好多菜嘅，都還算可以啦。咁啊，格個價唔好專揀啲貴嘅咯，就唔好買咁多啦，貴啲啲啦。係冇上年咁。係冇上年咁平。因為我哋最清楚。今年可能颱風多。我哋每日嘅菜價都幾。咁而家我哋再買啲肉類啊，咪有豬頸肉係嘛，牛肉、豬肉、五花肉咁該買齊佢咁咪得㗎啦。說前八道。我菜又買過。價錢貴咁啊，肉類咧就唔會太離譜嘅。有去睇下先啦。係貴咗盤。係。你講菜價啊嘛。係啊。可能而家啲經濟好翻，唔知。上啲鋪頭整齊咗好多，肯定係係啊，查過佢整治過、規範過咁啦。嗱，最過分嘅咧，呢個商已經係等陣執嘅啦。應該係因為亞運會係咪？但係亞運會關西朗市場咩事咧？係咪會有運動員嚟呢度買嘢啊？應該唔會，因為佢哋運動員係唔可以隨便食外邊啲嘢，佢驚有興奮劑。40蚊一斤。40。自己切咯喎。因為自己切啊。哦。有吧？我咧就買咗接落嚟買豬肉啊，哥哥覺得好性感啊！最好咧就再買啲雞翼啦，呢個係全翼啊，13蚊一斤，全翼都好嘅，而且呢啲係唔係急凍嗰種嘅喎，全部急凍嘅係。冇急凍。啊，算啦，走。係嘛？死個位又塞車都。係啊，塞到死嘅。今日嘅啲暢順島。但係如果係咁，我只能夠得一半嘅時間係啊，避開車嘅。其實係唔好噶嘛。似我哋喺呢度飲茶啊，都幾過癮，幾好行。嗯。酒樓。等燈喺呢度都上學董橋好難得嘅。好少車。平時都唔知塞到啊。平時慢慢壓咯。係啊，煩到抽筋。係真係。順德人去廣州接老婆用嘅特斯拉。上學董橋啦，好少咁少車嘅，好好享受呢一秒。跟住休息一日。係，聽日就唔用得啦。咁其實我寧願佢塞咯。梗係即係點都真係寧願塞車。我寧願塞車啦，真係啊。因為你限住時間用咯。係啊。哇！水！哇！拍戲啊！要少一半嘅車。嗯。先至。但係都係會塞車喎嗱，呢度。即係都會塞車，但係叫做順暢啲咯。哇！少一半嘅車真係。哇！仲要5分鐘通。一樣塞車。一樣塞5分鐘。咁快個摩托車啊！哇！你睇嗰個咁樣攝埋嚟，喂你睇。哇，係〜